我係 Frankie， 今日好，大家好。我係一個攝影師。大家好，我係月心啦。咁我現職都係醫管局嘅護士嚟嘅。喺基督為本基金成立嘅時候 ，Frankie 同埋月心已經成為咗義工。咁多年嚟，佢哋都係喺自己嘅專業上面為別人圓願，告別遺憾。而呢一份愛更係無分你我。咁佢係不問宗教嘅，無論你有宗教又好，冇宗教又好。總之佢符合佢條件咧，佢就 approve 咗咧，就會批咗咧，你就可以做噶啦。每次出動，一班義工唔單止親力親為，更加係鞠躬盡瘁。就算流過幾多汗水都好，大家都係為咗對方嘅益處而從冇計較。嗰次係一個好奇妙嘅旅程嚟㗎。咁佢就末期㗎啦。咁佢嘅心願咧就係要返成都嗰個落葉歸根。佢冇可能搭好飛機嘅，因為佢要瞓床啊嘛。咁我哋同時咧有一個醫生同埋一個護士隨機嘅，4個人去嘅。咁你知成都好塞車㗎。咁我哋一到機場咧就有架十字車喺度等我哋，就沿途同我哋開路。但係我第二日我有嘢做啊嘛，咁我要即日走啊嘛。咁我就喺醫院門口幫佢影咗啲嘢。咁啊，連隨搭的士去翻成都機場，就去翻深圳。但係我覺得好值得咯，因為嗰個女人咧，我由佢眼神睇到咧，佢好感激我哋嘅。至於月心，雖然翻工又或者放工之後做義工，都係接觸晚晴人士，但係俾到佢嘅係截然不同嘅感受。其實同我工作咧係兩碼子事嘅。平時對住啲客人，我問下探熱啊、度血壓啊，你食藥食成點啊？係有呢個家長式嘅形式去睇下佢喺屋企履唔履行到佢自己嘅責任，就去照顧自己身體。咁但係基督為本基金又唔同喎，我淨帶佢去某啲地方做佢想需要嘅圓願服務咧，其實係同佢一齊開心去度過咗嗰幾個鐘頭。咁反為又係另外對於我嚟講，工作之餘一個減壓。Frankie 同埋月心都係喺做義工嘅時候認識。亦都成為義工路上最有默契嘅拍檔，一齊見證住好多感動嘅故事。咁呢個個案呢，就係一個女士，40零50歲到啦。咁佢其實就知道自己差啦。咁入住咗我哋白普理靈恩中心嘅轉部喎。咁啊知道佢係其實有一個心願，就好想同媽媽祝壽。喺佢有生之年呢，就希望媽媽都有一個好好嘅回憶。亦都見到個病人呢，好快個身體狀況好差。咁我就同 BC 講話，即係大家加快啦，唔好話下禮拜啦，早少少做嘢啊，登記咗個義工啊，點樣去快少少同佢喺醫院裏邊整咗個叫做生日 party。一個人生命嘅長短咧，係人唔可以控制嘅。咁但係喺佢有生之年，我哋達成咗佢嘅願望，咁佢好安詳咁走，咁對佢嚟講係一個解脫，對我哋嚟講亦都係一個撫慰，因為我哋幫咗佢。我哋幫到佢之餘咧，我覺得係俾佢阿媽咧有一個好好嘅回憶，因為佢阿媽全程喺度係微笑，同埋之後我哋都有揾翻阿媽媽咧，都即係問翻阿媽媽個心情各樣咧，佢都有好多謝基督為本基金幫佢就達成咗佢個女嘅心願，咁阿媽媽都話有個好好嘅回憶咁樣。兩位義工服侍別人嘅心始終如一，更加推己及人，絕對係生命影響生命。咁如果好似我自己做緊呢個醫院啦，個個都有 case 個案俾阿 BC 佢哋咧，都揾我先嘅。喂，我有個咩 case 啊？嗱，要快㗎，要點嘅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所以我都好似一個喺我嘅工作地點一個代表性嘅人物，點樣幫佢去圓願咁樣一個橋梁啊咁樣嘅。我主力係影相嘅，但係我經常同佢做咧，都係同佢拍片，就係因為佢揾唔到拍片嘅人。我會喺呢方面都努力㗎，我會介紹多啲人入嚟幫手影相咯。咁呢個係我能力範圍做得到嘅嘢。基督為本基金係協助香港晚晴人士完成心願嘅慈善組織。如果有個案轉介或者想成為義工，請致電69360939或者電郵我哋。